後咧呢個位咧，我分開咗兩套片嚟講啦。中字嘅話咧，我 feel 到你應該未睇上一次嗰套片，或者我再講多次都得。就係咧，我哋呢個位咧調翻轉頭，對中間咧係對呢個交叉位，對呢個交接位。咁我哋就唔係對個環畫，OK。咁咧，我哋你呢個對環咧，對環線呢樣嘢都冇乜嘢嘅，都 OK 嘅，可以對照對。中字。咁然後咧就到個類字，類字咧佢就係三點水比較難寫啦，本身都。咁咧就講一講三點水啦。咁咧因為咧右手邊咧佢係一個木字比較直啦，咁所以其實咧呢三點水你都係寫直啲。咁然後咧你個木字咧就要寫高，主要係因為佢唔夠高。係咪？佢主要唔夠高啫，同埋就係我哋盡量唔好俾呢兩橫耷咗落去，耷落去唔係咁好啊。咁然後咧到個安字嘅話咧，個蓋要細。點解？因為個女字闊啊嘛。你睇人哋寫嘅時候都會見到呢個狀況。所以咧，我哋會有一個取捨，或者我哋有個叫嗰個叫咩？互補。即係呢一個位呢個寫得唔好啦。個安字嘅蓋咧可以寫窄翻少少啦，因為咧我哋有個互補嘅，就係話如果我哋下低個女字係闊嘅話，咁上高相應而言佢就會窄翻啲啦。係咪好自然嘅啫？我哋有個互補。馬字咧，我寫窄翻少少。同埋可以寫窄翻少少上高。個上字有少少耷低咗啊！嗰個木字，例如你嘅橫畫咁高，係咪？假設你橫畫咁高先啦，咁呢個木字如果你要裝喺中間嘅話，就大概喺度，係咪？咁所以係咪差唔多同個木字係對嘅咧？但係其實我會講佢嗰個重點就係呢個木字應該係中間，至少喺呢個格嘅中間。咁樣嘅話咧，嗰個上字先唔會話耷咗一半落去啊。好，無字我覺得有好咗嘅。噏字，筆字嘅話就係三橫嘅間距有少少唔係好夠，我搬落少少，下低側向左，然後咧就俾個豎彎勾咧就側向右，咁咧我哋就會話係一個左右平衡。行字我覺得 OK 嘅，行字冇乜嘢。咁咧到個轉字嘅話咧，就純粹係右手邊呢個專字嘅，寫直翻啲啦，垂直翻少少。然後咧俾呢一點咧完全至中，咁咧成個全字或者轉字先會直㗎。個雨字好似上次咁講，個豎畫係對準個點。報字可以寫翻直少少啦。係咪？我哋寫翻垂直啲。然後咧，你呢一挑咧，你都可以往上推，OK。咁然後咧就到出唔出勾都冇所謂嘅呢個位。
一般咧，我直接寫反捺就算啦，我就唔會捺出去。萬字寫得唔錯，萬字咧就下低個寫得好啲，因為咧個日字闊，OK，個日字 keep 翻佢嗰個嘅闊度。望字咧就純粹係下低個王字有少少太高啫。既然月都有三個環啦，係咪？咁佢呢三個環嘅高度係咪同下低應該差唔多咧？係咪？應該差唔多啊嘛。冇咯，OK。周字調翻轉頭，你可以推低個環畫，也咪有少少太多啦嚇，我刮一刮。你可以將成個嘅部首推向下，然後咧呢個右手邊咧就望落去冇咁扁啦，係咪？你可以賺闊個壽字或者酉字啊，雙壽好似龍字咧第一筆推上去啊，推斜推上去。個經字 OK 嘅，主要係個逢。咁逢字咧，你上高咧可以畀翻少少空間佢啊。然後咧都係平出就 OK 啦。咁咧呢次改到呢度先。